喺呢一個離開香港好遠嘅西雅圖裏邊，有一班人為咗慶祝母親節，就四出去到處尋尋覓覓。就係咁樣，佢哋就揾到一間可以飲茶嘅地方。佢哋簡簡單單、開開心心咁樣度過呢個節日。完。唔緊要，搞個時間。係啊，我明咪得咯，我明得咯。我開俾你啊！早晨。我哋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呢間叫做月榮軒嘅茶樓飲茶。以前咧呢間亦叫做君悅嘅。我諗有好多喺香港過嚟讀書嘅朋友都一定有嚟過嘅。你睇下。好，我想食牛排。牛排好幾好食。好啊。我哋因為好早嚟到，所以咧又有得揀窗口位啦。雖然好似冇乜嘢睇，但係話晒都開揚啲啊！嗱，我就覺得呢間茶樓咧話大就唔大啦，但起碼咧都乾淨同埋坐得好舒服嘅。但係真係要早啲嚟喎，遲多少少就真係好多人㗎啦。就咁先，少少茶。少少茶 OK。咁就一半一半。好似飲牛奶咁。今朝你飲咗咖啡啦，咁而家仲驚飲茶？係我都飲咗。咁都係喎。點解會有咖啡自己沖嘅？好，回答。唔該你。Thank you。坐咗一陣都未開始食嘢，我哋又撞到熟人啦。真係唔可以唔讚呢度啲效率啦！落咗單都冇10分鐘，全部嘢嚟晒。好開心咯！自己都快手嚟哇！雞雜唔該你啊！既然啲嘢嚟晒啦，我哋就開餐啦。見到咁嘅份量，唔知啊，以為我哋好大食添啊！我就買啦，整隻鳳爪先。哇，正，的確好食。嗱，佢哋咧就直接傾偈，咁我就 keep 住食晒佢。嗱，我幫大家㗎咋，攤凍晒就唔好啦。哇，呢隻正啊，呢隻係帶子餃啊！等我都整翻隻先。大家繼續努力，呢度食咗一半都冇啊！等我整翻嚿馳名嘅牛肉腸粉先，超級好食。再繼續食埋個出爐蛋撻，都係嗰句啦。你哋繼續傾，我就繼續食。咁樣望埋去，係咪好似冇乜客咁樣呢？其實係幻覺嚟嘅咋。我哋走嗰陣時啊，差唔多台都滿㗎。等我再帶你哋行圈睇下啦。行個圈嘅時候，我順便去埋廁所先。最鍾意帶你哋去廁所㗎啦。1 hour later， 當我喺廁所行返出嚟嘅時候，係咪就覺得高朋滿座同埋座無虛設呢？所以大家飲茶記得早啲嚟啊！嘆埋呢杯咁靚嘅早茶之後，食晒我哋又要離開啦。下次見啦，拜拜，下次。大家睇下，我哋走嗰陣時仲有好多人排緊隊㗎，所以早啲起身，早啲食真係有好處㗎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完嘢之後會去邊度？話晒都係母親節啊嘛，梗係應下節，買啲嘢去送俾自己啦。至於去邊度，一間你哋咪知咯。呢個時間就等我放飛機飛去嗰度啦。我哋跟住會去嘅地方就係蘋果。話晒食到咁飽，梗係要食翻個蘋果燒一燒滯啦。開講都有話啦，一日一蘋果，醫生遠離我啊嘛。等我哋再研究下新舊有咩特別，大細有咩分別先。但係其實又有乜所謂啊？咪又係電話，最緊要打出打入啫嘛。
等我哋揾個蘋果專員出嚟先。經過佢一輪詳細嘅分析之後，我哋就決定喺母親節買2個禮物俾自己啦。睇佢咁有誠意同埋熱誠嘅之下，真係唔好意思就咁走咗去啊！成個過程我就最中意呢個位，可以將舊嘅記錄放落新嘅系統度。依家嘅科技真係方便啊！以前起碼都要搞成晚啊！而家再等埋佢黐埋塊玻璃，同埋執埋啲手尾，咁我哋就大功告成啦。其實當日目測所見，鋪頭裏邊都幾多人㗎，但係佢都非常細心咁服務我哋，真係值得一讚啊！好啦，所有設定都進入尾聲啦，而家我哋可以準備離開啦。今日真係可以話滿載而歸啊！先去茶樓食咗個豐富嘅早餐慶祝母親節，之後再去食咗2個咁大嘅蘋果，真係覺得今日過得好充實啦！既然係咁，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啦！希望可以用到呢個更新嘅工具嚟拍到更多唔同嘅嘢俾大家睇啦〜